人，我哋就係要測試點樣可以喺超重力環境底下飲呢支波子汽水。點解我哋會想測試波子汽水咧？因為波子汽水裏面咧波子咧一遇到地心吸力一倒轉嘅時候咧，我覺得都好有危機啊！就會塞住個窿，而我哋咧一揾條脷頂佢嘅時候，啲水就咁樣，咁係計時睇下可以幾多秒就飲晒支汽水啦，好唔好？一、二，嚟啊！男子漢，我幫你用力，低炒啲 Anson， 好似生仔咁。嚟啊！我塊面好嚟，嚟啊！喂，一、二，好痛啊！一、二。佢頂住咗啊！佢係咁滴水啊！要到快飲晒啊！佢係咁滴水啊！快啲啦！要揾條脷頂佢，佢係咁滴水啊！有冇試過？你有冇試過水喉係咁滴落你個嘴度，你講唔到嘢啊？我依家就係咁啊！我飲啦，唔理你啊！你做乜鬼嘢爆先？喂啊！點解唔得嘅？你得嘅？喂！唔係啊，講粒嘢先唔會頂住。戰友，唔好放棄啊！我做親。好嘢！我哋唔好放棄。我餘力啊！你唔好即係浸親啊！壓晒落個鼻嗰度啊！哇屌！拍到啦，有影到啦。唉！經過頭先嘅小風波之後咧，其實咧阿耶咧本身係游泳健將嚟嘅，但係第一次係被波水波子氣。波水。3、2，你做咩用大髀？做乜嘢啫？你真心笑。我哋梗叫真心笑，要頂住佢啊！好驚啊！我有陰影。點解你可以飲得咁暢順嘅？有波子。我終於研究到一個小秘技，你吹粒波子咁樣，然之後咧你要呼吸噶嘛，吸就吸翻嗰啲汽水入個口。我哋今日測試成功。原來咧波子汽水放喺度。如果大家想試下，或者有更好嘅方法，不妨掟上去 IG tag 埋我哋火刀嚟啦，好嘛？今日係咁先啦，好嘛？拜拜！哇，好污糟啊！拜拜！拜拜。你喎 OK 啊 ？OK，冇問題。我哋嘅訓練係唔會因為少少你錯抹完未啊？抹咗好耐，抹咗成粒鐘。應該要拖地先頂。係咪啫？瞓啦，瞓咗先啦，係先啦。哇，好喉擒啊已經。拍埋佢先。我哋啲就話好笑。快啲啊！慢啲啦，成隻個鼻又想飲嘢。